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今日 ETC 醫學小技巧要講嘅就係點解啲人成日都話 ETC 嘅顏色功能係非常之好用。咁究竟佢強大嘅秘密喺邊度呢？而我哋今日就介紹 ETC 嘅四大顏色功能，去解構一下佢哋嘅秘密啦。而呢四樣嘢就包括有 Color Scholar、Color Palette、Color Picker 同埋 Color Path 嘅。而影片就會分為上下兩集，希望大家都可以睇晒兩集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今日嘅主題。首先我哋翻到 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睇下我哋今日用咩 version 先。今日用嘅 version 就係3.1.1，咁用較低 version 嘅朋友咧，其實都唔使擔心嘅，佢哋嘅顏色功能基本上都冇乜點變嘅。而我哋今日要講嘅第一個功能就係 Color Scholar 啦。咁 Color Scholar 咧，相信有好多人都未用過嘅。但係如果遇到佢嘅時候，其實唔使擔心，呢樣嘢係非常之簡單嘅啫。我哋今日就分享下點樣可以處理 Scholar 啦。首先我哋入到 Patch 嘅畫面啦，每一個 Scholar 都會搭載住一個 Dimmer 嘅台燈嘅。咁我哋嘅 Part 2就會揀選 Scholar 啦。咁所以我哋嘅 Channel 1嘅 Part 2嘅 Type 我哋就轉咗做 Scholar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咧，我哋只要喺個搜尋表度搜尋 Scholar， 咁有唔同嘅牌子喺度嘅。咁如果你唔知咩牌子都唔緊要嘅，我哋只要揀翻 Generic 入邊嘅 Scholar 咁就得㗎啦，即係而家畫面上打星星嗰個。入咗去之後，我哋就要揀佢哋嘅色片啦。咁我哋嘅 Attribute 裏面右手邊就會有個 Scholar，咁其實我哋就可以 import 一啲色片入去嘅。咁中間就會有唔同牌子 default 咗嘅 Scholar 啦，咁唔用都唔緊要嘅，我哋只要撳下面嘅 New 就會有一個全新嘅 Scholar 就出現咗㗎啦。咁我哋就可以自己 import 想要嘅顏色入去嘅。咁大家右手邊就 click 一下，咁你就可以揀唔同嘅 gel 入去啦。咁首先我哋第一個 gel 咧，好多時都係一個 open frame 嘅 gel 嚟嘅，即係透明嘅 gel 啦。咁所以我哋第一個色片就揀翻一個 open frame，然之後嘅顏色就可以揀翻你哋所需要嘅顏色啦。咁我哋今日就求其揀幾隻顏色去做一個示範。咁我哋好快地就揀翻呢 color 嘅顏色啦。咁我哋就揀翻5隻啦。咁揀完5隻之後咧，我哋可以見到佢哋 Calibri 嘅數據就會由0至255咁樣去中間平均分佈㗎啦。如果第時 Scholar 嘅色片有走位嘅情況出現，我哋就係調校呢個數值去令到啲色片去翻一個啱嘅位置啦。咁大家畫面上見到紅色佢嘅 Calibri 係64啦，咁大家輕輕記住呢個數字，因為我哋陣間就會示範點樣 Cal 片令到呢個數值去改變嘅。搞掂咗啲色片之後，我哋就翻返去 Live Mode，然之後將呢支燈就着咗佢先 ，Channel 1 at full，然之後大家可以見到右下角佢就着咗燈㗎啦，而右上角咧就會有 ML Control，咁會見到有唔同嘅色片啦，咁我只要撳佢，佢就會變色㗎啦。而家假設紅色呢個色片走咗位啦，咁我哋就示範一下點樣去 calibrate 佢啦。咁首先揀咗紅色呢個色片，然之後碌隔離嘅 Scholar，越近中間就會越微調。咁亦都可以撳住 Shift 加 Encoder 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左手面佢哋就會有 F2 加嘅出現㗎啦。校到正確位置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右手邊 ML Control 嗰度撳翻 Calibrate 呢個掣。咁呢個 console 咧就會記錄低你而家色片嘅狀況。咁當你撳翻呢個色片嘅時候咧，佢就會去翻正確嘅位置度㗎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入翻 Patch 嗰度望一望我哋之前個紅色色片係咪喺64嗰個位置，定係已經改咗咧？大家喺熒光幕嘅中間就可以見到我哋嘅紅色 gel 其實已經轉咗做藍色字嘅73㗎啦。咁同之前64係唔同嘅，即係證明咗其實 console 已經記咗一個新嘅位置㗎啦。呢個就係 ETC console 可以好快咁樣處理 Scholar 嘅方法啦。接下落嚟，我哋就要介紹 ETC console 第二個關於顏色嘅功能，就係 Color Palette 啦。咁 Color Palette 咧入邊有好多唔同嘅細節，令到呢個 Color Palette 會有唔同嘅功用嘅。咁首先我哋就俾一支燈 at full，然之後求其俾一隻色先。大家可以見到熒光幕嘅中間嗰支燈已經變咗做綠色嘅光㗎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將佢錄成一個 Color Palette。咁我哋就錄做 Color Palette 1啦。咁大家可以見到中間顏色嗰度就變咗做 CP1 嘅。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將支燈 delete 咗佢啦。然之後我哋入翻 Bright Mode，撳翻 Color Palette 嗰度就可以見到我哋嘅 Color Palette 1已經 create 咗㗎啦。咁中間有唔同嘅設定，代表佢有唔同嘅功能啦。咁包括有 Label、Icon、Absolute 同埋有 Loaded 嘅。咁 Label 同埋 Icon 我哋就唔講，我哋今次咧就講 Absolute 先。咁 Absolute 呢個功能咧就係令到支燈 record 嗰陣就 record 咗佢哋真實嘅數據，而唔係 record 咗一個 color palette 啦。咁我哋示範一下，首先俾 channel 401俾一個 color palette 1，咁中間就會見到佢哋係 CP1 啦。咁如果我哋翻 bright mode 將佢轉做 Absolute，咁會點咧？
轉完之後，我哋出翻 Live Mode，然之後重複頭先嘅步驟。我哋首先揀翻 Channel 401啦，咁可以見到而家係 CP1 嘅。然之後我哋再撳 Color Palette 1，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已經唔再顯示係 CP1 㗎啦，而係嗰隻顏色嘅 Absolute 數值嚟嘅，即係佢已經自動幫你變成一個 Make Absolute 嘅數值啦。咁講完 Absolute 呢個功用之後呢，我哋就入翻 Bright Mode，就見到我哋有 Loader 呢個掣喎。咁 Loader 呢個掣呢，主要就係用喺 Update 度嘅。佢個功用咧就係為咗阻止一啲唔小心嘅操作，就係唔小心將一啲數值 update 咗做一個新嘅 color palette 啦。咁我哋出翻 Live Mode，然之後就示範一下究竟平時 update 一個新嘅 color palette 應該係點樣做㗎啦。咁你哋首先 Channel 401 full，然之後俾翻 color palette 1啦，然之後都一隻新嘅色就變咗做一隻 cyan 嘅色啦。咁我哋就可以平時咧就可以撳 update 嘅。咁撳完 update 之後咧，右手邊撳翻 all 啦，咁佢就可以話俾你聽啊，你係咪要 update 翻新嘅 color palette 1啊？即係將 cyan 呢隻色 override 咗綠色，變成一個新嘅顏色咧。咁呢個時候你撳 enter 就會 update 咗啦。咁有時咧呢個操作係唔小心嘅，所以就會有衍生 loader 呢個掣出現㗎啦。咁只要我哋撳翻做 loader，然之後出翻 live mode，重複頭先嘅步驟，咁大家就可以見到呢個操作其實係俾人 lock 住咗，咁就可以避免一啲唔小心嘅情況 update 錯咗 data 啦。咁我哋重複頭先嘅步驟，咁大家可以撳完 update 之後就見到左手邊 color palette 1嘅旁邊就會有個括弧 L 呢個掣嘅。咁 L 呢個掣就代表佢係俾人 lock 住咗啦。就算我撳翻 update enter，佢都會彈出一個 error message 係唔俾你 update 嘅。咁就算我撳翻 update color palette 1，指定係 color palette 1，其實佢都係唔俾你 update 嘅。咁點樣可以 update 個 color palette 咧？咁只要唯有我哋就係指定 channel，然之後 update color palette 1，咁個系統咧先至會俾你 update color palette 1嘅。咁你撳翻 enter，佢就會 update 咗㗎啦。咁我哋去翻 bright mode 睇下係咪真係 update 咗先。熒光幕嘅右手邊就會見到支燈 update 做一隻 cyan 嘅色啦。咁介紹完 loader 之後就 release 翻 loader 呢個掣啦。咁接下落嚟我哋就介紹乜嘢叫做 by type channel 啦。咁 by type channel 呢個掣咧就非常之常用嘅，亦都非常之重要嘅。大家就要搞清楚乜嘢係 by type channel。佢嘅功用咧就係令到同一個 type 嘅 fixture 就可以抄翻你嗰支燈嘅顏色出嚟嘅。個功用就等同於 MA 入邊將 color palette 設定為 global 一樣啦。咁我哋出翻 live mode 做翻一個示範啦。咁我哋將 channel 401 full，然之後俾翻 color palette 1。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401已經係一個 cyan 嘅色㗎啦。但係如果冇設定 by type channel 嘅底下，同一個 fixture type 嘅 channel 402，可唔可以 recall 翻 color palette 1出現呢？咁畫面上話俾你聽，其實係唔得嘅，佢依然都係一個白光，而唔可以跟翻 channel 401嘅顏色啦。因為 channel 402完全係冇數據喺 color palette 1入邊嘅。咁點樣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呢？我哋就係利用 by type channel 啦。咁畫面上嘅 command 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將 channel 401 update color palette 1 by type， 然之後我哋嘅 channel 402咧睇下可唔可以用到 color palette 1啦。今次我哋畫面上可以見到 channel 402嘅顏色已經同 channel 401係一樣㗎啦，而我哋入翻 bright mode 就可以見到 color palette 1佢嘅 by type channel 係顯示為 channel 401啦。咁究竟入邊發生咩事呢？我哋可以撳翻右下角 edit，咁可以見到我哋同一個 fixture type 嘅燈，佢哋都有佢哋嘅數值啦。咁見到 channel 401佢係顯示為藍色，然後其他燈就會顯示為紫色，而唔同嘅顏色就代表唔同嘅意義嘅。咁我哋嘅 channel 401藍色就係大佬，而紫色就係跟大佬啦。另外仲會有隻白色就係獨立人士嚟嘅。乜嘢叫獨立人士呢？我哋而家即刻示範睇下。我哋去翻 live mode，然之後揀第三支燈，即係 channel 403俾 full 啦。然之後將呢一支燈變做一隻綠色先。咁呢隻綠色咧就有別於之前嘅 cyan 嘅。咁我哋將呢一個 channel 403 update 做 color palette 1啦。咁佢嘅 data 咧就會傳入咗去 color palette 1入邊㗎啦。然之後我哋去翻 bright mode 就會見到 by type channel 嗰度會有加 discrete 喺入邊啦。咁 discrete 係代表乜嘢咧？即係代表有獨立人士喺入邊啦。咁我哋撳翻右下角嘅 edit，可以見到表入邊咧就有第三隻顏色出現啦，即係白色。咁 channel 403係顯示為白色，即係其實佢係一個獨立人士嚟嘅。大家可以見到佢嘅 yellow 嘅數值係同其他燈係唔同嘅。就算我哋而家更改 channel 401藍色字嘅數值，咁白色字咧係唔會跟住改變嘅，跟住改變嘅咧只有紫色數字先會跟住改變嘅啫。咁我哋去翻 live mode 做翻一個示範，咁我哋將 channel 401再變翻另一隻色，變成紫色，然之後將佢 update 一個 color palette，然之後撳翻 by type，
update 咗呢個 Color Palette 之後呢，我哋就去翻 Bright Mode，咁睇下佢哋嘅數字有咩改變啦。我哋撳翻右下角 Edit， 然之後見到，咦 Channel 401同埋其他燈喺右手邊都變咗做紫色啦，除咗 Channel 403之外，因為 Channel 403係一個獨立人士嚟嘅，咁所以佢嘅顏色冇被 update， 亦都冇被改變，依然維持喺一個綠色嗰度。咦？咁你會問？我點樣喺呢度可以將一支燈變成一個獨立人士呢？咁其實好簡單，我哋揀翻 Channel 402做一個示範。咁我哋 Channel 402啦，然之後右下角有 Discrete。咁只要我哋撳完 Discrete 之後呢， Channel 402就會變咗做白色，係一個獨立人士嚟㗎啦。然之後你又會問，咁個大佬係咪做一世嘅呢？咁其實你係咪可以轉換個大佬呢？其實係可以㗎。咁我哋用 Channel 404嚟做一個示範啦。我哋將 Channel 404，然之後撳 By Type。大家可以見到 Channel 404嘅數值已經變咗做藍色㗎啦，而本身係大佬嘅 Channel 401嘅數值就變咗做白色，變成一個獨立嘅人士嚟嘅。而我哋喺個表嗰度見到 By Type Channel 係 Channel 404㗎啦。點樣可以將 Channel 401變翻做跟大佬呢？只要我哋撳翻 Add Enter， 咁 Channel 401就會變翻做紫色，跟翻 Channel 404嘅數值㗎啦。而另外仲有一個方法就可以 clear 啲數值嘅，就係利用右下角嘅 Cleanup。咁 Cleanup 呢個功用呢，只能夠應用喺同大佬同一個數值嘅燈身上嘅啫。咁畫面上可以見到而家有好多支燈變咗做白色啦。咁我要逐支 Enter 咪好麻煩咯。咁唔緊要嘅，只要我撳右下角 Cleanup，咁大家可以見到同大佬同一個數值嘅燈就會自己變翻做紫色嘅啦。除咗403嗰支燈除外，咁403撳完Enter 之後呢，就會變翻做紫色。去翻上一頁就會見到 By Type Channel 嗰度就得翻 Channel 404喺度啦。而喺畫面嘅左手邊就會見到 Color Palette 1嘅右下角就會有個小型嘅 T 喺度。希望大家都可以好好搞清楚 By Type Channel 入邊所有唔同顏色代表嘅唔同意義啦。而今日上半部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埋下半部嘅影片啦。最後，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嘅朋友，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如果有任何意見或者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啦。呢度係劇場研究所，我哋下次見，拜拜。